各位姊妹，今日咧係嚟到132條啦。問嘅就係耶穌嘅升天啊，代表住乜嘢呢？嗱，咁首先咧，我哋要明白喺4本福音裏邊咧，只有3本嘅對觀福音，即係馬竇、米谷同埋路加咧，就記載耶穌升天嘅。若望就冇㗎。提及耶穌升天係咩意思啊？嗱，升咧當然就係離開啦，係嘛？唔會咧再有好似之前咧咁頻繁咁顯現俾啲門徒啦。好，咁佢升咯，有離開咯喎，係嘛？但係升啊，即係亦都係上去啊。升上邊度啊？升天。因為通常咧，我哋人啊有個咁嘅意念，有個諗法就係天咧就係屬於天主嘅，天主啊嘛嚇，天上嘅主宰啊，佢住喺天上，即係人咧就喺地下嘅。於是天啊就代表一個超越嘅境界，我哋咧就去唔到嘅，係嘛？咁當然而家你話，咁我哋坐飛機啊、直升機咪去到咯？唔係講呢一樣嘢，唔係即係唔係物質性地咧去提升自己，唔係咁樣，而係去到個超越境界，你會唔見咗嘅。但係咧喺到另一個境界喺超越當中，所以唔係話咧我坐太空船去到外太空見唔到天主喎，唔係呢樣嘢啦，係咪？好啦，喺福音裏邊即係對觀福音裏面記載咧，耶穌係用隱蔽隱藏起自己嘅復活嘅光榮，用個普通人性嘅形象咧顯現俾啲宗徒。40日之後咧就升天，係嘛？見到佢咧好似喺雲彩咁遮住慢慢咁樣升天。尤其是咧喺宗徒大事錄咧有咁樣嘅記載用我哋人能夠見得到嘅方式。又話佢咧升到喺邊度啊？坐喺聖父嘅右邊。其實都係象徵嘅講法，因為右邊咧即係平等咁解啊。聖父亦都係聖子係天聖三裏邊咧係平等嘅。咁但係咧平等之中又有不一樣喎，因為佢角色唔同啊。希伯來書話俾你聽乜嘢啊？呢一位耶穌係嘛？佢咧成為咗大司祭喺聖父嗰度咧，不斷為我哋轉禱為我哋祈禱，為我哋祈求。而且咧，尤其是若望福音喺晚餐廳裏邊咧，耶穌應許咧又會派聖神。佢話我去咗咧為你哋好嘅，因為我會派聖神，即係差派呢一個愛情之神。本來喺聖父聖子中間嘅喎，係嘛？天主聖三嘅一位，不過而家嚟到咧，我哋信靠佢嘅，我哋做佢嘅門徒嘅心靈裏邊，好使我哋咧深深體會到，我哋係天主所愛嘅仔女，通過耶穌基督我哋係義子義女即係過繼通過耶穌我哋都係天主嘅仔女另外耶穌升天就為我哋預備地方啊嘛，係咪喺呢個若望福音第14章叫我哋唔需要害怕呢個死亡人都會驚死嘅，但係耶穌話我先行一步，我咧為你哋預備地方，翻嚟咧會接你哋去我嗰度。邊度啊？同天主父，同我哋愛我哋嘅嗰一位，同我哋所愛嘅嗰一位咧，永遠喺一齊，亦都喺佢之內咧，同我哋所愛嘅所有人我哋嘅親人家人係咪同愛我哋嘅人咧，永遠喺一齊。哇，真係好好啊，係咪啊？感謝主，讚美主。